深圳福田領展中心魚撲會，超長海鮮池，多種海產任你攞，超生猛超新鮮，仲有大閘蟹等緊你，超多火鍋配料大晒啦，毛肚鯊魚腸玩魚腩，娃娃魚都有，冰山磅墨魚仔八爪魚，蝦滑蟲草花，鴨腸海螺，跟住有牛丸、牛粉腸、牛筋、牛肚，接住到蔬菜區有啲菇類，另外再有豬紅同埋水魚蛋，隔離就係日式食品區，有啲壽司同埋壽司調味料，呢度都仲有好多日式嘅冷盤，真係有好多選擇。嚟到刺身區就會有三文魚、北寄貝、吞拿魚、田蝦，仲有八爪魚。凍肉櫃就有啲羊肉同埋肥油。再睇睇環境，地方非常之大。拍攝嗰日呢，我哋就11點到嘅，咁現場嚟講都未坐滿人。熟食區就有啲蒜蓉粉絲蒸蝦啦、炒蟹咁嘛，亦都有呢個手切鮮肉，亦都會有煮好咗嘅小食。不過嚟到呢度呢，我諗你都唔會食呢啲嘅，唔會嘥晒啲quota，梗係食海鮮啦。呢啲陷阱嚟嘅。最後啊，都仲有呢個燉羊肉啊。山角區呢，佢而家有呢個車厘子添啊，任食嘅。亦都有其他嘢啦，西瓜啊、提子啊，呢啲少不了噶啦。咁佢亦都有好多打邊爐必要嘅調味料啦。而家魚撲會加埋個蒸喎，佢有大閘蟹食嘛，但係要蒸，所以一開始我哋就蒸咗4隻先。咁都已經貴味啦，所以都係得返啲工嘅啫。咁打開咗之後嚟睇呢，都尚算多高嘅。魚撲會呢都無限量供應要交手套嘅，所以你都可以好放心帶住圖嚟食嘢嘅。因為工嘅關係啦，咁所以佢裏邊都有啲白色嘅膏。除咗大閘蟹啦，都有大頭蝦、三點蟹，呢啲都係任食嘅。亦都有小龍蝦同埋啲花螺。跟住落嚟就三點蟹，打開之後睇返啦，咁見佢都唔係冇乜膏，得少量嘅啫。不過三點蟹咧，主要唔係食佢啲膏，最主要食佢啲肉。咁佢呢度啲三點蟹都鮮甜嘅，亦都唔會霉嘅。食多嘅即係呢啲三點蟹咧，都係回本位嘅。甜品櫃裏面咧都有啲細棘啦，同埋啲大棘，咁可以隨便攞噶啦。飲品櫃梗係唔少得啤酒噶啦。亦都有汽水啊，同埋啲茶品都有嘅。除咗呢個凍飲之後，亦都有啲熱飲嘅，有啲花茶啦，亦都啲紅白酒啦，仲有茅台嗰啲飲添啊。佢哋都有整自家製雪糕，有6隻口味，任君選擇。我就揀咗朱古力同士多啤梨啦。